知識改變命運，大家好，又到星期三嚇，同大家復盤。咁今日咧個內容咧就比較複雜少少嚇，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耐心啲聽完啊。如果有啲咩唔明咧，都建議你可以去問下嚇，刀包啊、軟爆啊、GPT 啊咁樣嚇。咁首先咧，我哋見到今日個市啦。港股嚇，先講港股先，分兩步嘅，講咗港股，再講美股嚇。因為咧呢兩日咧都發生比較大嘅事啦。第一就係呢個美股嘅 GTC 大會啦。GTC 大會即係老王佢講嘅嘢咧，就基本上將未來半年、一年、兩年嘅即係呢個半導體嘅行業啊，係定調嘅，重新洗牌嘅啊。咁因為咩咧？因為琴日佢都發布咗Verva 嘅 CPU 啦，超級 PC 一個超級電腦啦，同埋 DSX 平台。咁係咩意思咧？我諗下點樣去拉埋一齊先。首先講咗佢先啦。佢發呢個 CPU 咧，係因為佢本身佢都有 CPU 嘅，但係咧佢可能大部分係靠 Intel AMD 呢啲嘅當然佢自己有自己嘅 Grace CPU 咁但係以前傳統嘅 CPU 咧係行 X86嘅架構嘅，咁佢覺得交換信息太慢啦，佢就要自己去開發一個新嘅 CPU 啦用 ARM 架構嘅，咁所以咧 ARM 呢幾日都升咗好多我哋一個一個睇啦ARM 因為佢收專利費㗎嘛好啦。咁佢發呢個 CPU 嘅時候咧，咁對於 Intel AMD 當然係一個利空啦，所以 Intel AMD 其實佢哋都跌嘅就利好咗其他啦，就利好咗 ARM 啦咁佢發呢個 DSX 平台咧，咁就佢係做全斬嘅，即係佢就係話啦，咁我而家咧就想自己有 GPU 啦，有 CPU 啦，自己有個機櫃乜嘢全部合埋一齊你所有人要買我嘅 GPU 嘅同時，其實就一次過買晒成個 package 好似 Dell 好似聯想嗰啲幫你做機櫃嘅，將你呢啲 GPU CPU 全部塞埋一個櫃入邊因為咧GL 呢個 NVL 版本咧，譬如 NVL 72嗰啲咧，其實佢唔係我哋普通嘅一個電腦咁簡單啊嘛，佢哋啲服務器係超級大嚿嘅，佢哋要好高嘅呢個伏啦即係呢個電啦，跟住要呢個會產生好大嘅熱啦傳輸好多嘅問題呢啲全部都係需要專業嘅需要 NVIDIA 認證嘅呢啲機構先可以幫佢哋去組裝呢個服務器嘅。咁當然出邊有啲係唔係佢哋認證都會幫佢組裝啦咁就可能係定製咁樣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 Dell聯想呢幾日都升嘅。咁我哋 review 下啦見到 Dell 都升咗兩日嘅聯想雖然今日係低開咁，但係咧都即刻拉翻上去，都升咗幾日啦。咁就利空咗呢啲傳統嘅 CPU 啦，咁樣咁大概係咁樣啦。咁琴日嘅港股發生咩事咧？琴日嘅港股啦就大升因為今日個港股大跌啊嘛，咁大家都好嬲啊。琴日個港股點解大升咧？咁呢度就要少少時間大家睇一睇我琴日嘅一個復盤啦。雖然我係拍視頻嘅，咁但係喺個群入邊我都係會文字總結啦。雖然總結得唔係咁 detail，因為你視頻咧幾十分鐘，你冇可能靠呢1000幾百字可以講得清楚噶嘛，係咪？咁所以俾大家睇一睇先個 logic。點解好多1、2、3嘅？可能我撳咗呢個唔緊要我睇下。首先，琴日啦，港股迎來咗久違嘅大升啦咁佢哋升咗好多啦。先講結論。首先咧，雖然可以繼續睇升兩週，但係呢個升唔係大 V 天龍，唔係咁樣，淨係睇震盪向上，即係咁樣。OK
目前嘅技術面咧唔具備直接反轉嘅條件，即係我哋跌咗咁耐，唔會直接大 V 天龍啊，直接反轉嘅係慢慢出底嘅。我哋望一翻個恆指先，科指啦，科指呢幾日好啲佢唔係直接咁樣嘅佢係咁樣嘅。OK， 後面咧可能先有機會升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講嘅安全10天啦咁琴日大升嘅情況下，今日只要唔係反包落去，基本上都係安全嘅。咁所以咧呢度會講到佢係可以睇升，但係震盪向上。咁簡單嚟講咧，今日大升嘅原因係咩啊？係琴日大升嘅原因係咩啊？係騰訊嘅微信助手佢消息佢帶動嘅。因為喺星期一嘅時候，呢個 GTC 大會入邊咧，老王咧都成日係咁強調 Agents AI 呢個詞嘅。咁當然呢個詞唔係第一次去講啦，佢已經強調咗好耐㗎啦。咁佢不斷咁強調都係好似我哋中國開會咁，你不斷咁強調一個詞，咁自然大家會認為後面個方向都會係呢一方面啦。咁 Agents AI 其實就係將大模型拎 up 其他 Apps 去做互動咁樣咯咁大家會見到啦，之前千問即係阿里巴巴嗰度啦，佢都會有拎 up 佢自己嘅閃購嘅，咁但係佢拎 up 唔到其他，咁所以咧微信佢做一個微信助手係佢獨一無二獨一無二嘅一個利好唔緊要，呢邊會講噶啦。咁就話包括美團啦，琴日雖然係業績，但係佢都有宣布喺前晚宣布佢自己有個 APP 叫小美啦，大家應該都唔知噶啦，淨係聽過未用過，我都未用過咁同阿元寶合作，咁兩個美團同埋騰訊就大升，一個大升10%，一個大升8%，咁兩個大升咧就對其他大科技有一啲跟漲啦注意啦係跟漲，咁當然啦，巴巴都升得唔錯嘅，因為佢之前都有 agents 嘅做法，咁但係咧。因為港股係一個指數，即係好多權重股成分股嘅影響啦，咁所以指數一定會升啦。喺升嘅情況下，因為港股有好多槓桿啦，譬如有好多熊期指期權咁樣，咁就會有個逼空嘅情況啦。咁所以咧，亦都會帶動到其他屬於權重股嘅一啲我哋而家都叫老登嘅科技股啦，包括汽車嗰啲一齊集體反彈啦。咁但係呢度講到啦，雖然啦佢有呢個絕對優勢啦，咁但係咧呢個概念咧冇辦法去帶動到其他嘅板塊即係譬如話冇其他板塊同你一樣有呢個社交圈嘅優勢咁所以炒唔起咁所以就話同埋而家最重要嘅係 A 股同美股淨係炒緊咩硬件嘅邏輯所以 GTC 大會其實講緊嘅全部一啲硬件嘅迭代升級對應 A 股嘅材料嘅供應無論係最近嘅 MLCC 啦，咩玻璃基板嗰啲噼里呱啦，全部都係材料嚟嘅咁所以咧，對於呢個港股淨係做 AI AI 軟件同埋呢個大模型嚟講咧，佢哋係比較下游嘅，咁所以而家仲係炒緊上游嘅時間咧，對於港股的確唔係一個非常好嘅利好，同埋好難單獨因為你騰訊一隻去炒得起所有嘅 Agents AI 嘅。因為之前龍蝦已經驗證咗呢件事啦大概就係講呢樣嘢。咁所以咧之前係咩人哋美股嗰啲咧就真係炒得起因為有價格上漲有業績有指引提高咁又有 CapEx 支出咁樣都係實打實嘅，咁港股就炒唔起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會認為咩認為港股仍然係震盪向上嘅 OK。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今日係有回調嘅，騰訊回咗3%，佢算係最大嘅利好啦。咁佢10%回3%已經係算係健康嘅，但係你見到有啲回咗6%，接近反包嘅一個狀態呢個回咗都有一半嘅，你差唔多有，因為佢琴日升咗6%嘛。咁所以咧，大家會覺得咦？點解突然之間會跌嘅咧？咁樣其實就有呢啲原因啦即係升得太高，同埋冇辦法去炒，技術面又唔得。咁加上啲咩咧？我哋會見到，算啦，delete咗佢先。我哋會見到啦，今日其實係有嘢升嘅，咁但係喺港股嚟講咧，升嘅嘢唔多。咁有咩概念咧？就係今日有個SCL 嘅多波段光纖光纖喺呢個喺邊度喺青島
就第一條啦。咁呢個係一個光纖光纜嚟嘅，佢唔係 CPO 啊。咁琴晚咧，老王嗰邊咧就發布咗一個 CPO 交換機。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今日喺 A 股同港股咧有關光嘅嘢咧都有升嘅，但係譬如港股嘅長飛啦，係最純正嘅光嘅概念啦，佢就有升嘅。雖然衝高有回落，但係都升咗。咁但係其他個概念冇咁強嘅，譬如1347呢個半導體華虹半導體，佢都有升過5-6% 嘅，但係都跌翻落嚟。咁因為咩咧？因為呢個哎呦撳咗添，因為肌肉記憶冇計啦。因為呢個 A 股你會見到 A 股嘅399006創業板啦，包括佢嘅科創板啦，都有一個跳水嘅行為啦，或者現象啦，我哋叫望一望先。嗰個科創板000688科創50佢都有啲跳水嘅動作，睇落去跳得唔多，但係其實咧由5%跳到1%就跌咗好多㗎啦。因為佢好多上升嘅股票啦，譬如中義天啦，信義光、中旭，我唔識打個拼音添，你等一陣啊。信義盛300502呢啲股票咧，咁佢哋咧其實就同呢個 CPO 個關係比較大，同呢個光纜光纖嘅關係唔大，咁所以其實都係借呢個消息去拉嘅啫啊。咁加上啦，尾盤其實我都見到港股亦都有啲消息出嚟啦，就係話中方嗰邊又叫佢唔好加稅啊咁樣。其實佢又唔知噏咗啲乜嘢話加稅嘅，我都冇點開，但係我見到係有嘅。佢話唔知全球唔知邊啲國家點樣加稅咁樣嘅。我望一望先啦。6月3號佢話威脅對呢個係我啱啱喺呢個騰訊嘅大模型入邊 cap 出嚟嘅。咁雖然唔算係完全 fact check 到但係咧我信佢啲 data 嘅，因為呢個模型日日俾我鬧，應該都唔會特別差㗎啦。好啦，咁佢咁樣佢話啦，威脅對所有中國輸美國商品加徵60%嘅關稅咁所以咧雖然大家對於呢樣嘢係已經有啲淡化咗啦，咁但係佢對於一啲特別係港股嚟講好多一啲資金咧係比較怕風險㗎嘛即係無論係中資又好，特別係港資嘅一啲機構啦，佢哋一定係咩走咗先講㗎，佢唔會孭飛嘅。咁所以咧今日開盤就跳水啦，加上 A 股尾盤跳水，所以我哋全日嘅港股都係 PK 嘅，係冇升過咁滯嘅咁所以咧喺我哋今日俾嘅一個技術面嘅支撐嚟講咧我哋都客觀咁睇翻我今日寫咩啦。今日寫得唔多首先佢今日低開啦，呢個高開啦，跟住話咩咧？開盤有壓力啦，日內壓力喺邊度啦？支撐喺呢度啦，預咩預分化啦，有啲嘢會分化，有啲嘢會切換啦，指數會震盪橫盤啦。但係我唔知道開盤係先跌定係先衝。如果衝嘅話咧，先睇高佢一眼啦；如果跌嘅話咧，就先跌後彈啦。咁呢個係建立喺冇呢個關稅冇呢啲風險嘅情況下。咁但係你見到今日係跳咗水，即係先跌啦，但係冇彈嘅，冇彈就係你見到有啲彈，但係彈唔起啊嘛。咁原因就係呢啲原因咯尾盤跳水同埋呢個加呢個關稅嘅問題。好啦，咁我哋去翻琴晚美股嗰度啦。琴晚美股嗰度咧，大家都知道有一隻股票大升啦 ，MRVL 呢隻股票亦都係我之前講咗好耐㗎啦，同埋 AVGO 啦咁呢兩隻嘢就係做 TPU 㗎嘛，之前ASIC 定製 TPU 嗰啲嘅。咁琴晚咧做光嘅交換機嘅情況下咧，佢講咗咩咧？咁阿老王咧就同MRCL 嘅 CEO 啦喺台上面講咗一句好重要嘅嘢啦。咁大家去解讀佢啦，就係話喺呢個機櫃入邊可以用到銅嘅就盡量用銅，用唔到嘅就用光咁所以咧喺幾個月前，大家一直係炒緊一樣嘢，就叫做光模塊同埋
CPU 啊，一個係舊代，一個係新代嘅。咁佢哋個邏輯可能有啲朋友唔係好知啦。咁我哋簡單咁講啦，就係話光模塊咧其實係一個可插拔式嘅，可以掹出嚟嘅啊。咁佢就插喺出邊啦，咁樣跟住就透過呢啲線啊、銅啊咁樣去傳去呢個芯片嗰度啊，咁樣嚇。咁入邊有啲咩 DSP 芯片啊？咁呢啲咧就關咩事咧？關呢個 AVGO 同埋 MLVL 事嘅。咁但係因為咧隨住產品嘅迭代啊，嗰啲功效啊提高啊，咁佢哋傳過去嘅過程咧就會覺得太長啦、發熱啊，會有丟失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有一個新嘅概念，就係將呢啲去咗個 DSP 芯片之後咧，將呢個光模塊就插入呢個光芯片入邊，咁就將佢變成封裝嘅一個 CPU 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大家就會一直係講一個詞，就係喺呢個迭代嘅過程中，就係一個叫做光進銅退啦嚇。因為咧，去到一個物理極限嘅時候咧，你銅嘅傳輸係唔得嘅，就要靠光去傳輸啦。咁當然啦，呢個光模塊就係用銅去轉做光信號㗎啦，都係嚇。咁大家一直都係覺得，咦 CPU 就係未來嘅，即係一定係用 CPU 啦咁樣。但係琴日佢講咗一句，可以用到銅就用銅，用唔到就用光，係咩意思咧嚇？其實我嘅解讀啊，就係佢暫時 CPU 嘅良率啊，仍然係唔夠嘅。即係話咧，因為本身 CPU 佢係集埋一嚿嘢入邊噶嘛嚇。咁佢同呢個同其他嘅集片係唔同嘅，因為咧佢係要喺一個好高嘅溫度之下去 run 咧，佢先知道佢得唔得嘅。佢唔同，譬如假設啦，台積電啊 TSMC 嘅台積電，佢用 CoFos 封裝，佢好多平面嘅嘢，佢每一粒 GPU 啊、CPU 啊、XPU 啊、DPU 啊嗰啲嘢咧，噼里啪啦嘅嘢，全部都可以單獨去 test 嘅。佢 OK 啦，咁佢先擺落去嘅。咁但係啱啱嗰個 CPU 咧，其實佢就唔可以嘅，佢一定要全部集埋一嚿，佢先走去 test 嘅。咁所以咧，佢嘅良率就比較低啦。就算佢單方面嘅良率比較高，佢集埋一齊，佢嘅良率就比較低嚇。咁所以咧，佢一揦嘢咧，佢就好貴啦嚇。咁但係呢啲唔係喎，啱啱講呢個光模塊，佢係一嚿幾十萬嚿喎一嚿嘅喎。呢個壞咗咪掹一個咯，呢個壞咗咪又掹一個咯，換一個咯嚇。佢每日對住幾60-70度嘅溫度，咁好易壞噶嘛嚇。雖然話佢壽命都有幾年嘅，咁但係佢掹一個換一個，咁咪成本低啲咯。如果全部換咗呢個，佢而家個量都未爬到工藝未到啦，咁咪好容易損失好多咯。咁所以咧，佢嘅意思就係而家仲係喺呢個過渡嘅階段啦，我可以咁講，過渡爬坡嘅階段啦。所以佢可以用銅嘅就盡量用銅啊。銅咧佢無論係佢嘅點講咧，無鉛嘅啦嚇，無鉛嘅銅就一定要用㗎啦。咁就喺底板上面嘅DAC 無鉛嘅銅有鉛嘅銅AEC AOC。咁呢個 AEC 咧就係咩咧？就係呢個 MLVL 專攻嘅一個內容啦。亦即係話佢都係賣銅纜嘅只不過個銅纜上面咧，佢加咗啲咩咧？唔係銅纜，即係佢賣銅嘅光纖嘅，佢係加咗個咩retimer 加咗個芯片嗰啲嘢去將佢重新去傳輸咁樣咯。咁同時咧，佢又有佢嘅 CPU，咁即係話咧，其實琴日兩樣嘢都係針對住呢個 MLVL 嘅包括同佢講嘢啦。咁所以咧，佢話下一個係1萬億嘅市值嘅股票，唔係佢一講就即刻升咁嘅道理，係因為人哋真係 hit 到呢啲嘢咯。咁你帶動到 LITE、GLW 同埋 AVGO，其實佢哋都係有光嘅呢樣嘢，特別係 LITE 比較純正少少咁所以我嘅解讀大概就係咁啦。佢由星期一嘅一個CPU 嘅消息啦，DSP 嘅DSX 平台啦，我可唔可以將 DSX 平台嗰個圖俾大家睇咧？等一陣呢個喺附圖入邊有㗎啦。呢度你會見到啦 ，DSX 平台有個生態圈啦，咁Dell呢啲算力系統
呢啲啊 SMCI 啦嚇都係嘅。咁呢啲就比較利好啦。咁佢一啲賣都係嗰啲仔仔女女嚟㗎啦，MBIS 啊、CLWV 啊呢啲啊，全部都係 GPU 嘅租賃啊，即係租用嘅一個公司啦咁樣。咁呢啲其實都有升嘅。咁但係其實琴日呢啲就高開低走啦，因為咩啊？因為其實唔係話因為嘅，只不過係呢個係一個現象。我都冇諗過有咁快，即係我會覺得其實佢應該係持續利好。咁但係咧市場嘅資金啊，佢哋切換得好快。我當然唔係話佢即刻唔升啦，但係咧佢會追逐一啲新嘅消息。新嘅消息係咩咧？就係啱啱講嘅呢個 CPO 銅呢啲啦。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其實我哋之前咪強調大升完之後，所有仲可以大升嘅股票一定係有佢利好，有佢嘅好強嘅邏輯，強嘅邏輯，佢先得可以升。如果唔係嘅話，係唔會升嘅。包括呢啲光啊、Kitty 啦，你見到琴日呢啲嘢，佢跌咗落嚟10日8日，雖然跌得唔多，1日2日就升翻上去。咁如果冇呢個消息，佢升唔升到咧？升唔到，係咪啊？咁所以咧係要靠消息嘅。當然你可唔可以透過佢下跌嘅力度、佢健康嘅程度去推斷會唔會嚟緊呢幾日會有佢嘅消息咧？我認為係得嘅。咁當然呢啲係技術面嘅嘢啦嚇。咁你問我我都冇埋伏到，因為我仲係喺嗰啲喺呢啲度啊。琴日買咗 Dell 都蝕咗啊，因為前日我都有買嘅，跟住琴日買琴日過咗夜嘅，前日過完夜之後，琴日打咗落嚟，我減咗倉之後咧，我又喺呢啲位度買翻嚟。咁啊，我認為正常應該係繼續利好嘅啊，包括 ARM 啦，就算佢價值估值好高啊，我認為個技術面嚟講都仲有少少時間可以玩啊。咁我哋而家去翻技術面啦，我哋上個禮拜講咧，因為大升完之後咧，今個禮拜4同禮拜5咧就係呢個風險窗口嘅時間，即係話有可能面對回調啦嚇。咁呢個回調係咩級別啊？咩幾長嘅時間咧嚇？咁我認為唔會話大跌啊咁樣嘅，咁基本上係一個橫盤又好、震盪又好、圓頂都好，譬如咁樣嘅一個程度咯嚇。後面繼續提升啦啊！咁呢個過程咧，對於一啲短線啊波段嘅選手咧，我認為都係應該去迴避嘅。咁當然啦，即係你唔排除佢仲有得升嘅，咁但係你升嘅時間咧，你會見到係要靠呢個，都係嗰句，你要靠消息去刺激嘅。咁如果假設未來 GDC 台北呢邊結束咗啦，其實2日都結束㗎啦，後面都唔係佢講㗎啦，跟住冇新嘅消息去 hit 到啊，去刺激佢啊，特朗普又唔出嚟話，哎呀大家都買個 Dell computer 啦咁樣，咁可能就會有啲回調咯嚇。咁喺回調嘅過程中又要驗證下一波嘅業績啦嚇。咁今晚大家會見到有 AVGO 嘅業績啦。喺技術面嚟講，呢個業績係可以到嘅。咁但係咧就要真係要知道佢會唔會超預期啦，因為市場對佢嘅預期好似有成60%啊嚇，所以呢個好難講啊。譬如 MRVL 佢出現業績嘅時候咧，其實佢唔係升好多嘅，係咪啊？你見到佢唔係升好多嘅啫，3%嘅啫。咁但係點解無神神嘣一聲升到咁多咧？咪就係因為提高咗預期咯。個預期係咩啊？可能就係同 NVIDIA 合作啊嗰啲咯。因為佢前面已經投資咗俾佢啦嘛，NVIDIA 投咗20億俾佢啦嘛。咁後面有更加多嘅單啊。咁如果人哋定位你係1萬億嘅市值，咁你而家2500億盤前又升多250億，咁你即係一個咩啊？係未 realize 嘅，但係你已經係 price in 咗你下一期業績嘅。咁好大概率你升完之後，可能大家就要震盪去驗證你下一期嘅業績咯。咁所以呢一波可能都仲係得翻1個禮拜啊，咁上下1-2個禮拜咁上下嘅啫嚇。咁所以大家亦都要注意翻少少風險啦嚇。包括好多睇空嘅人啦，我諗不過睇空嘅人唔關我哋事，唔好理佢嚇。好啦，我哋睇翻呢個納斯達克啦。你見到啦，呢啲高位咧，佢仲喺度上緊，同埋咧呢10日咧都係連續陽線嘅，無論係美光又好啦，其他都好啦其實都升得好勁啊！特別係呢隻股票都冇乜點講啊，後面呢幾日
但係日日都升，仲勁過有講嗰啲股票啊，真係勁。咁所以咧，暫時未見到有啲咩未見到有兩方面嘅嘢啦。我哋上個禮拜都講過嘅，一方面係咩啊？係一啲宏觀嘅嘢啦，行業嘅嘢啦，去改變成個估值邏輯啦。第二就係市場嘅技術面啦。第一，你市場未出現大跌，改變趨勢，咁你唔會認為佢會逢高空佢噶嘛？係咪？第二，個宏觀個敘事邏輯仍然都係非常之合理嘅，或者大家都 buy 嘅或者大家一直即係打不過就加入即呢種情況咁就佢會繼續升咯，叫做你當佢逼空又好咩又好啦咁佢近排的確有好多呢啲嘢嘅。咁下一個炸彈仍然都係 OpenAI 啦，我哋講咗好耐㗎啦。上次 OpenAI 爭啲爆㗎啦，只不過有 Anthropic 佢嘅估值提高咗，佢幫佢擋咗一擋啫嘛。本身佢一講佢唔掂咧，嗰日係有跳到嘅，我唔記得咗邊日啦，好似前面唔知邊日啦。咁所以咧，暫時嚟講咧，呢一波升完好簡單，又係睇下一波嘅財報下一波嘅財報咧就係睇下呢啲咩業績指引啦，佢哋嘅投入研發投入會唔會繼續提高啦？包括之前嗰啲 TSM 建廠佢哋因為佢哋建得廠咧都係幾年㗎啦嘛咁所以佢哋會唔會繼續投得多唔多會唔會下調咁樣當然下調係一個非常之炸裂嘅一個黑天鵝啦。其實可以咁講，而家所有一定係超預期嘅，但係超預期又好，上調又好啦，我哋應該咁樣理解啲業績。只要你唔係超預期，你都要跌。OK， 即係你基本上都一定係超預期先升嘅。咁當然而家從未出現集體業績下跌嘅情況，特別係近排業績都比較升得多啦咁樣。咁所以應該可以過渡嘅時間仍然 OK 嘅。咁個喺技術面點玩呢？我認為升得多呢啲股票呢，空間即係喺短線，譬如6月嚟講，可能有限啦。你係要去挖掘下一條線嘅。咁挖掘邊一條線呢？我又唔知喎，因為你咁呢幾日佢講嘅嘢都係嗰啲嘢都係只不過有少少改變咗，就係本來我哋睇好嘅 Intel、AMD、Qualcomm 呢幾日。因為呢個 CPU 嘅問題，可能俾人打壓，你可能要換啦，即係部分嘅持股你可能要換啦。咁光咧仍然係好屌，仍然係好勁一啲TPU 咧仍然係好勁包括 AVGO 琴日佢升都係因為咩？Google 投資800億，又投最多800億啊嘛，係咪？咁所以佢兩個又升咯，因為 Google 對佢嘅 TPU 啊嘛，後面又加咗 MLB 入去啊嘛，咁所以仍然係咁咯。咁成個我認為。港股、美股、A 股成個敘事邏輯仍然係咁。咁港股呢幾隻大權重咧，我認為咧佢有機會可能慢慢磨底啦。咁但係佢唔會大升咯。磨完底之後先有機會升咯。譬如呢啲升到140之後先講磨底嘅時間，我認為起碼都仲要2個月譬如2個月嘅時間，唔係話佢唔識升，只不過可能係咁樣啫嘛。咁樣咯2個月之後。就有機會啦呢1個月之內咩130、135、140全部都係一啲好大嘅壓力咁呢啲冇必要去搏佢咩超跌反彈啦，又冇乜連續性。雖然佢都有機會，譬如即係後面我話安全10天都有機會咁樣升翻上去嘅。咁但係相比嚟講，的確，就算佢有連續性，但係佢絕對息率應該都係美股勁好多㗎啦。所以我對佢嚟講真係，我除咗嘆氣都冇乜嘢講對呢啲股票更加唔使講呢啲啦呢啲嘢啦。即使佢有幾平都冇乜用。咁不如我睇下呢啲呢啲都係20倍啫嘛。你咁講升到好勁，但係都係20倍，係咪 ？TTM 又好咩又好，人哋個ISG 個業務增長佢唔係 PC 嚟嘅，好多朋友仲以為 PC，佢唔係 PC 嚟嘅，佢係Nvidia 嘅認證嘅一個公司啦，合作咗咁多年，佢就幫人哋組櫃嘅組佢機櫃啦，一體化嘅
包括售後服務啦，同埋個重點係咩咧？重點佢係佢個總部喺香港，佢唔受呢個半導體嗰啲限制啊，所以佢要組裝佢嘅GB200、GB300啊、NVL 72，包括後面嘅 Robin 啊，絕大概率佢都有條件去組裝完之後賣俾企業賣俾啲企業嘅。咁所以呢隻股票咧長期睇好啦，雖然短線係有高位嘅，咁但係呢隻股票係可以逢低做多啦嚇。好，咁另外啦，嗰啲咩三星啊、海力士啊啲應該都冇乜邏輯冇乜變化㗎啦嚇。咁但係短線呢啲可能下個禮拜或者今個禮拜尾啦，過多兩日都要注意下大家嚇，即係呢啲位都應該係有啲拋壓㗎啦，過多兩日。OK， 最後 GLM 智譜。即係 AI 雙雄啦。咁我前嗰幾日就話啦，雖然衝高回落，嚟緊6月12號去加入呢個指數係有可能咩拋壓嘅。咁但係咧，所謂嘅拋壓都係一啲叫做咩大飛同小飛啦，即係呢啲基石嗰啲人去拋啦，但係冇咁快拋噶嘛。佢哋鎖半年18個月咁樣鎖噶嘛。咁所以咧，唔代表一定係佢要加入就一定跌嘅。咁前面講啦，長上影線咧。都唔係即刻會跌嘅，個趨勢仍然未變啊！咁但係咧，你會見到呢兩日啦，佢升唔翻起身，即係第一佢冇大跌已經係算好㗎啦啊！佢有慢慢緩落嚟，咁今日咧有少少衝高啦，咁但係衝高回落，咁就可能要減少少分啦，要降一降預期啦。如果佢破位咧，後面就可能短線玩唔到啦。唔破位仲有機會慢慢上翻啲咩1800咁樣嗰啲嘅，跟住到時候再算啦啊！咁呢啲位。可以再睇啦，如果聽日有力嘅話可以考慮，冇力嘅話就唔考慮留啦嚇。咁佢主要原因係咩咧？因為老王琴日都講到前日啦，講到呢個將呢個 tokens 嘅價錢降低啦，包括呢個騰訊前兩日就話將呢個 DeepSeek V4嘅價格又降97%啦咁樣。其實講到尾都係一啲芯片嘅提升，跟住將佢每一度電嘅產生嘅 tokens 開關呢個掣去降低呢個 tokens 嘅成本咁樣。咁對於呢啲賣 tokens 嘅企業就會爭啲咯嚇。雖然佢係高價策略，咁但係譬如我賣我啲糖都好高㗎，係咪？咁但係如果所有人都減價，我一直係 keep 住我個價，咁我競爭力都會低㗎嘛嚇。咁所以其實你見到我近排都冇乜，呢半年呢一年我都冇乜收人嘅。就係因為我堅持認為我係要用呢個價，我先去將我研究咗咁多年嘅技術面去真心去教你。如果唔係，我會寧願唔咩啦，係咪？咁所以呢個係大家自己去選擇啦嚇。咁就大概就係咁啦。好啦，咁去翻技術面啦，睇翻今晚個技術支撐同埋壓力啦。喺盤前咧，其實見到30700啦，就係一個比較重要嘅支撐啦。如果要升嘅話，係唔可以穿嘅。因為你穿咗，你會落翻嚟再升翻上去咧，都得嘅。今日星期三啊嘛，冇乜數據你跌翻落嚟上翻落嚟，你開盤即刻拉咯。你要開盤即刻拉咯。如果唔係嘅話，就麻煩啲咯嚇。咁所以咧，更加大嘅支撐係30630左右啦。其實同700差唔多幾遠嘅啫。咁所以我哋都用30630啦嚇，多咗個零30630。咁另外啦，恆指同呢個科指啦，咁恆指同科指就問題就大啦。問題就好大啦。雖然話啦，佢大陽線好有機會升翻上去啦，咁但係咧，佢嘅力度如果唔掂嘅話咧，佢係有機會後面破低位嘅。譬如咁樣，佢力度如果唔得，譬如今晚唔升，聽日又升唔到大壓力嘅，佢後面跌翻落嚟再反彈呢啲位咧，佢後面有機會先破到落嚟再上翻去所以呢度要注意啦。咁後面會唔會破咧？就係要睇呢兩日啦。譬如今晚如果跌落嚟，聽日又上唔翻去基本上唔使諗噶啦。咁今晚少少升，聽日要大升，咁反包，咁就有機會繼續震盪向上啦。譬如睇2680026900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唔得嘅話變咗咁樣，我哋淨可以睇2620026400呢啲位嘅啫。OK 對應嘅科指啦，就係一個道理啦。如果今日升到咁我哋去睇咩
今晚同聽日都升得翻上去嘅，咁我哋睇5400係冇問題嘅，咁樣睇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佢唔掂啦，落翻嚟，唉唔好意思啦，咁你後面去到5200咧，可能就要揼落嚟，跟住後面先去上去啦。到時你自己要小心啦，呢啲位朋友們咁所以呢啲就我唔知嘅，要睇呢個權重股有冇表現啦。OK， 好，咁今日嚟到呢度，下個禮拜見咁如果係入群嘅話，就自己去揾方法入啦再見，拜拜。